西華路咧臥虎藏龍啦，好多老廣嘅美食啦。咁但係咧今日喺呢度出發咧，我就知道今日絕對有啲唔簡單同埋個定律嘅，就一定唔會食太貴嘅東西。今日食乜嘢？手工河粉。手工河粉，好正嘢嚟嘅，咁唔使諗啦，一定係有呢個傳承啦。而且咧係叫老字號啦，係嘛？真材實料啦，同埋性價比好有優勢嘅。冇理由啊，冇理由我哋未拍過㗎。如果佢係啲手工嘢啊、傳統嘢啊、真材實料嘢啊，仲喺西華路，我哋有乜理由未發掘到嘅啫？啊！係咪呢間啊？我睇落幾新淨。咁但係睇佢嘅裝修 K 哩卡嗰啲嘢似係新店少少。啲店面好細。啊，店面好細。啲感覺唔算話老店喎，嚇。不如你過去試探下。等我。仲要扮打電話。掩人耳目咁嘛，劇情都係咁樣啦。嗱咁樣。去輕輕睇過一下，感覺係 OK 嘅。嗱，雖然咧店員咧睇落唔算話係嗰啲老人家，店鋪咧亦都係比較新淨，咁但係的確咧，有一個波機佢反咗轉頭，有啲好薄嘅一層粉黐咗喺上邊，食嗰樣嘢，而且後邊咧亦都有人咧喺度整緊嘅，即係現場整緊嘅，6蚊到14蚊，可以試一試，睇一睇唔錯。可以落單嘛？我哋可能得一份，甚至冇。咁都冇啦。好啦，兩位賣晒啦。買一份都冇啦咩？粉冇啦，要粉冇啊？咁中午嘅時間冇得食啦，賣晒啦。哦，賣晒。佢哋賣晒啦，係賣晒。呢啲咁耐先嚟做佢哋嘅，咁出名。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咁出名間嘢，又唔係開，好似唔係開好耐。但係佢真係上午就冇晒啦。日上午左右就咩先評價俾佢哋咧？好獨特咯，啲粉就係啲粉好正咯，啲汁又好正咯。點解咁早？12點半就冇晒？今日早少少，今日平時都賣到點零鐘嘅，點幾嘅。即係因為我哋要提前磨漿㗎嘛，如果開粉嗰啲咧，佢就可以做到幾多就開幾多粉。但係我哋啲米要浸4個鐘，浸完先磨漿。俾我哋嗰2碗咧，就應該純粹係睇在我哋有台機嘅份上，先至俾我哋嘅啫。後邊嗰啲人已經唔落單。你哋未走住啊嘛？未，你慢慢食，有排執嘢我哋。有排執嘢啊！好啊好。都唔容易啊！最尾嘅一碗都俾我哋報到，試下先。嗱，其實呢種質感咧係叫做舒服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佢好薄，佢薄得嚟咧，其實都爽嘅。就唔會話唔算話非常之彈牙，輕輕彈中有啲綿嗰種感覺，再配合翻佢一種好老港 feel 嘅一種牛腩汁嘅話咧，其實食起身就有啲兒時嘅感覺，真係有啲兒時嘅感覺。佢呢個唔算話係嗰種用嗰種老米去整嘅，所以佢呢個口感咧呈現出嚟咧就唔會話咁酸，但係同時咧個米味咧相對嚟講冇咁濃郁。我哋攞翻去炒好食。嚇！炒好食啊！係啊。啊！點解你哋唔炒啊？冇地方啊，炒好好食㗎，你下次嚟試下。好。不過我冇得炒，你攞翻自己炒。點啊？你佢呢個6蚊啊，梗係性價比高啦，咁但係佢都冇肉咯，冇肉咯。咁啊依家牛腩好貴啊，同你講嚿嚿咁大嚿啊，有4嚿。特色係叫薄，同埋難能可貴嘅係咩咧？佢一直喺度做，即係唔係話做定一排，慢慢賣。呢個就係你哋咩？唔係㗎。啊！呢個就係你哋啊！呢個工藝喺我嘅心目中應該都係好傳統，好即係有人高人指點嘅喎。咁你哋係家族傳承定係話高人指點咧？
個嘢嗰輩就已經係有做嘅。整定㗎或者點樣都。我睇唔到，嗰啲街坊食過知㗎嘛，呃唔到佢哋㗎。即係人工同埋機一定會有區別嘅。係出嚟嘅效果係唔一樣嘅。我哋嗰啲粉係會韌嗰啲，爽嗰啲。爽啲煙韌啲。而且咧人工係做得薄啲，機係做唔到咁薄。喺西華路開鋪頭一定要有實力。咁然之後咧就係佢呢間咧係新鋪，但係一種傳統嘅手藝，呢個係一種反差。而且就係佢哋嘅製作人雖然唔係話好老年紀，但係一直喺度做，一直喺度做。就係做法咧就係傳統嘅做法嚟嘅，但係個爐係改過。以前燒柴，而家冇柴燒，只能夠用電啊嘛，所以將個電爐改咗佢咯。佢都係圓形嘅，都仲係啲木蓋，所以就比較傳統一啲。比較好密㗎嗬。係啊，就算倒水落去都唔同。真係㗎，試下，不如試下咯。哦，真係好。哇！突然間大陣風，佢都覺得我講得啱啊！即係講到尾就係話，好似佢哋而家呢啲咁堅持嘅，又咁辛苦嘅，可能未必個個後生仔都啱，但係佢哋都起碼堅持到。我覺得衝住呢一份感覺嘅話，6蚊到14蚊，我覺得可以㗎啦，冇問題㗎。好，1件3年支持我哋品城記，希望西華路有更多好食嘅，我哋一齊去發掘啦！拜拜。啲粉好唔好食啊？你以後會唔會幫手整啊？衰仔啊！